相信唔少周杰倫嘅 fans 兄弟們啦，趁住太陽之子嘅預售嗰時咧，就已經入手咗佢哋嘅台版手辦啦。咁當然我亦都唔例外啊。咁並且大家咧，如冇意外嘅話，應該喺過去嗰幾日咧都陸續收到你哋自己嘅快遞噶啦。不過周董嘅新專輯啊，預售嗰時就已經咁火爆啊！我同啲群友咧喺預售開計之後1個鐘左右咧，就已經完成咗我哋嘅訂購啦。不過收到貨嗰時咧，依然有2個唔同嘅批次啊。咁問題嚟啦，呢2個批次嘅太陽之子啊，把聲有冇唔同呢？係咪要喺啲好高端嘅設備嗰度先可以聽得出區別呢？又有乜嘢分別呢？邊把聲更加靚仔呢？捉鬼出嚟又聽唔聽得出區別呢？今日我哋就帶嚟咗呢2個唔同批次嘅太陽之子啊！佢哋內圈嘅 IFPI 分別係 IC-A1 同埋 IC-18啊！咁今日我哋就用呢台三菱嘅 EC0T 同埋歐利士嘅 XM2啊，去聽下呢2個唔同批次把聲到底有冇乜嘢唔同啊！咁喺呢度我哋要特別感謝一下一位朋友嘅支持啊！佢提供咗一個 IC-A1 嘅批次俾我做呢個對比啊！咁今次攞嚟做對比嘅係第4首歌《雙女多情》啊！大家可以通過通透度啦、橫向聲場啦、重心感啦、人聲結像嘅前後位置啦、人聲嘅飽滿度啦、聲音嘅細節度啦，同埋低頻落地感，仲有飽滿度呢幾個方面啊，去留意一下呢2個批次版本把聲嘅表現到底有乜嘢唔同啊！我哋唔講廢話，戴翻隻耳機即刻開波。相遇多情，暮色已落地，檐下满园鸟啼，你却一双锁眉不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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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喺對比完之後啊，大家覺得把聲有咩區別呢？又中意邊個批次把聲多啲呢？你哋又抽到乜嘢批次呢？歡迎喺評論區留言討論啊！我係教你軟硬結合玩好 HiFi 嘅華哥仔，我哋下期再見。